我今日咧喺呢個運動場度，翻去公園對旁邊個香島中學旁邊個雲塔塔嗰度開工。呢度啊最好就係個屏幕壞咗，真係嚇心。個屏幕壞咗，我咪唔使睇住個屏幕咯。即係意思個 lift 裏邊有咩人啊都要望下㗎，有個屏幕。咁個屏幕壞咗，你唔使望啊，但係平路啦。我又有啲近視㗎嘛，個屏幕咁遠，係嘛？剛啱有個清潔嘅倒垃圾嘅過嚟上去，即係搞好啲垃圾，咁我先至可以行得開巡樓㗎。你做我哋嗰行咧，時時都要撳下呢個掣，咁啊嗰道門咧就會打開㗎啦。咁如果我可以唔理會佢哋都得嘅，但係禮貌上佢哋係住客，我都係要即係開門俾佢哋㗎，或者佢哋甚至乎佢出嚟喺電梯我出嚟，我都要撳下個掣，等佢哋出咗嚟之後咧就離開呢個大廈啦。咁我真係算係好彩㗎啦，喺呢度開門，因為幾個以前咧呢度就試過係整電梯啊。咁整電梯另外有爆水喉啊，咁聽講話嗰日間同夜間成日揾個地拖嚟拖啊，仲有咧叫你巡樓啊夠辛苦啦，你咪行上頂樓巡翻落嚟咯，即係行到腳都軟噶嘛。如果你體力唔好嘅話，咁嘅話我嚟到呢度咧，就呢座樓係新嘅電梯嚟嘅，有大座，咁嘅話啲住客都保護真係好斯文嘅。嗱，因為呢個花喺晚上真係。哇！啲蘭花真係幾靚，到過年嘅話咧好旺嘅呢度，咁即係啲人買花啊，買呢個過年嘅啲吉蘭預備好噶啦。今日都已經應該係農曆初11啦，啲蘭花都開始拎出嚟啦，到時好多嘅。咁我呢度咧行周圍都係花噶啦，未擺出嚟啫，因為呢個晚上就嚟收市，咁變咗嚟講咧就唔會擺咁多出嚟啊，唔同日頭啊嘛。話晒而家都係晚上啦，前邊呢度中華遊樂會嗰個體育館個運動場，呢度就係呢個香島專科學校。其實呢個以前我哋叫香島中學。1966年文化大革命嘅話咧，就全部都係唱紅歌啊！我梗係熟啦，嗰啲歌，因為佢本來啲歌咧走得好好聽，好有旋律嘅，咁自然就吸引咗噶啦。當時文革嗰陣時間咧，我哋仲時翻鄉下，好了解國家嘅國情嘅，唔同人哋話得個講字嘅共產黨乜共產黨乜，佢嗰個時代都冇翻去大陸，我就唔係一年經常有機會翻2次嘅，因為我阿爸咧就係中山人啦，我就變咗由澳門過，我阿媽咧就係呢個南海九江，咁我哋變咗翻去南海九江嗰度咧，就要由呢個咁嘅。去到廣州，再搭夜船先至有機會翻到去，都要成日幾嘅。當時嚟講咧，過咗關嘅話咧，就要聽一輪呢個毛澤東思想啊、毛語錄啊咁之類啦。因為嗰個時代乜嘢都係要跟住啲群眾嘅運動㗎啦，係嘛？所以啲人好多時都好恐怕共產黨嘅。如果唔恐怕共產黨，啲人就唔會走嚟香港啦。但係而家時代變咗啦，呢啲嘢已經沒咗去啦，同以前唔同咗啦。